而家我個人嘅座右銘係乜嘢咧？輸少當贏。嗱，冇搞錯，唔係輸少少當係贏，係輸剩少少都當係贏。我睇乜嘢都好順眼嘅。而家我見到一個家庭個爸爸唔做嘢，一日淨係顧住同個仔打機，對我嚟講呢個係親子好爸爸嚟㗎啦。OK， 個媽媽淨係顧住打麻雀，但係佢冇打啲仔女啊！哇，呢啲咪冇愛嘅表現。個仔吸毒，但係佢冇拍低佢，嗱呢啲咪叫成熟咯。個女14歲就生仔啦，但係佢唔講粗口喎，呢啲咪有家教咯。總之做人唔好要求太多，唔好要求咩食得招積，我但求係死得舒適嘅啫。即係千祈唔好喺火葬嘅時候話我聽，其實你未死晒。